講到邊啊？係啊，咁之前咧，咁之前講到我啲成績㗎嘛，唔掂我螢火蟲啊嘛，所以我隨便單位數啊嘛，係咪咁講先？咁之後我啲成績唔好，咁我已經到方科啦，我已經冇心機再讀書嘞喎。咁最尾我退咗學，我走咗出嚟做嘢。咁我去咗做咩咧？去咗做71。咁其實做71天，好攰㗎。你哋入到去嗰啲員工係咪好招呼嘅？咁樣㗎，佢哋係。歡迎光臨71，慢慢加下。之後你埋單，你俾錢嗰陣時會話試唔試下呢個不分樂而家10蚊2條喎，幾抵食㗎咁樣。咁就算我個心情係幾唔靚，就算係前一晚玩到幾攰，我都會話都要好好精神，都要好好招呼對住啲客，因為你係做緊嘢，你唔係喺學校讀書啦。你喺學校讀書，你請教阿 Sir 上堂見到你，可能會唔理你，俾你放棄。但係你而家做嘢你唔同，我係做到咧個人係一日企10幾個鐘，咁係點樣咧？咁每一個客入嚟我都會講歡迎光臨㗎嘛，係咪？咁我攰到咧個人係好冇精神，我係講歡迎光臨咧，起碼講100幾200次啦，起碼。咁我試過去咗廁所，咁我洗緊手，咁有個人突然間入去廁所，歡迎光臨，我係冇意識咁樣嗌咗出嚟㗎。咁坐小巴又係咁樣，明明落車加油落，歡，唔係歡係加油落，我係已經做到個人係點講咧？變咗啦，咁好啦，咁我做嘢做咗1年幾，我開始個人頂唔順嘅喎，開始覺得返學幾好啊！你睇有得坐喺度聽，又唔使嗌歡迎光臨，幾好。咁之後我諗住不如咁啦，我揀返去讀書。咁之後我同屋企人講我想讀返書啊，之後佢哋都冇支持我。我係好玩嘅先，咁佢哋都好支持我。佢哋但係你中途你退咗學，你好難就會入翻呢啲政府呢啲學校，咁你唯有點咧？你唯有去讀私校咯。咁私校係好貴㗎，比你普通學校貴好多。咁咧屋企人都好支持我，我爸爸就做地盤。即係俗稱嘅地盤佬啦，咁我細細我好曳嘅，佢鬧我咧我就鬧翻佢地盤佬噶啦。咁之後佢鬧我咩？衰仔又唔做功課，成日喺度打機，之後話點啊？地盤佬咁樣咯。之後哎呀，算啦，咁好曳真係。咁慢慢大個，我開始發覺我自己連一個地盤佬都不如，因為佢哋喺30幾度咁樣，出面咁嘅夏天喺度做嘢，又要擔抬咁樣。但係如果俾住我，你睇下我嘅身形，曬一曬都會低啦，咁樣講先。咁我爸爸本身個人好白㗎，但係佢日日都係咁曬，佢慢慢就由一個白人變咗做個黑人。就好似 Michael Jackson 咁樣啫嘛，有個黑人叫做白人，但係佢相反咁解啫嘛。咁好啦，咁其實講咗咁多，都係想講俾大家聽，讀書有幾咁重要。你有才能、有知識，你先會係個有用嘅人。就算你有幾靚仔，你有 Edison 咁靚仔，或者吳彥祖個靚仔。但係咩都唔識，得個樣，你出到嚟俾人喺度睇，天天你睇10分鐘，睇10分鐘，你睇都睇到厭啦，唔厭做你估真係唔厭嘅咩？咁
最錫你嘅人係邊個？最錫嘅人一定係你父母、你爸爸媽媽，佢哋出到去揾錢做嘢，加班 OT， 想嘅都係想揾多啲錢，俾你做多啲俾你去讀好啲書，第日一定揾到一份好工。咁揾到一份好工。咁咧，咁其實我咪話唔係想你爸爸媽媽唔係想你話返學抄你個頭，要幾型型俾咩女仔睇咁樣。其實放學又走去嗌咩網吧啊，打舞團啊。咁其實係想大家讀多啲書，第日可以揾到一份好工。講真，一定有用。如果你第日出咗去，你是但揾一本雜誌，例如便利啦，便利有本書咧係俾大家睇下揾份工嘅。最低學歷，你做個賣衫嘅 sales， 你都要中五學歷。咁再高啲嘅，你有大學學歷，你啲人工一定過百，我唔係呃你。咁呢啲你自己諗啦，你係想早啲出嚟啊，做71啊，定係讀多啲書，揾一份人工起碼過萬嘅？咁呢啲你自己諗。咁其實講咁多係做乜？唔係話唔俾大家玩，總之 work hard play hard， 玩嗰陣時玩得開心啲，玩盡佢。讀書嗰陣時都要用心，就咁簡單。好啦，講咗咁耐，瞓覺啲嘢起身我去唱歌，跟住我哋。